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賽馬指南針啊！咁上次條片咧都 OK 嘅，但係咧就冇咩人睇，得2000零個 views 嘅啫。提供咗8場啊，有10隻都喺度噶。順便回顧一下啦。第一場俾咗隻標誌多多啦，大勝7個馬位市集成功贏馬嘅。第3場俾隻機械騎士啦，我都話噶啦，富耀西勁咧點都有個位噶啦。但係機械騎士咧應該咧有啲賠率啦，14倍嘅馬2.3倍跑第3嘅。第4場俾隻東方飛鷹大家啦，順利贏馬嘅。腳方面咧，我就提到隻呢個駕駛奇葩都有3.4倍 pace 咧，跑到過第3嘅。第5場啦，都話啦，其實新馬容易攻擊啊，拎隻英雄紅馬有賠率嘅10倍嘅馬啦，2.3倍 pace 跑到過第3名嘅。第6場真係有啲唔係咁好啦，俾隻勁者大家隻馬唔喺度嘅。第7場咧就俾隻蒸蒸日上啊，但係咧隻馬就唔喺度啦。但係咧我有提過咧，隻包裝伯樂都係需要注意㗎，呢隻16倍嘅馬啦，臨尾都係着燈先16倍嘅咋，4.95倍 pace 我當你5倍啦，入咗個冷 Q 位嘅。第8場咧講隻飛越星空啦，都話其實隻馬就都係有啲搏搏地㗎啦，但係咧就話想攻擊隻笑喜喜大外檔啊嘛，最終笑喜喜又真係唔喺度喎。雖然隻飛越星空唔喺度啊，但係咧我講到尾嘅時候，我臨尾望到隻馬咦唔係喎，好似呢隻都要講一講喎，就講咗隻環球英雄啊，順利贏馬嘅7.2倍 win 啊，2.5倍 pace 啊。第9場俾隻馬膽大家，嗰隻熾烈神驅啦，9.7倍嘅馬啦，2.25倍嘅 pace 咧，跑到第3名噶。另外都同大家講埋噶啦，其實我嗰場就難分難解，有2隻馬喺度猶豫緊嘅。另一隻咧就係隻應用快車啊，呢隻馬咧原來跑到個第2名喎，都5點零倍嘅馬啦，2倍 pace 跑第2名噶。所以話咧用呢一招咧捉到嘅馬分析埋咧，其實咧又真係咧可以咧幫大家揾到啲答案喎。今次條片唔錄太長啦，上次錄咗成20幾分鐘咧，但係就冇咩人睇啊。今次講3場算啦，每場咧就揀咗2隻同大家講啦，希望咧就呢3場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大家手啦。講之前俾個 like 先，未訂閱訂閱咗開鐘仔，開完鐘仔開埋全部影片通知，因為你唔開嗰個影片通知咧，有機會睇唔到條影片，就好似上次條片咁樣樣。前一次條片都仲有7000零人睇㗎，上次條片咧就唔知係咪因為海外馬嘅檔期啦，亦都係咧大家就冇去做到個訂閱啦，或者係呢個影片通知嘅動作啦，收唔到嗰條影片啦，錯失咗咧好多場次嘅提供啊。不過唔緊要嘅，有睇到呢條片嘅，起碼你睇到呢條片先，記得就俾個訂閱我啦。睇完條片下邊可以留句言同我講句，因為你嘅留言咧對我個頻道嘅發展係非常之大幫助噶。另一方面咧就係咧呢個禁言群組啊，成日都講噶啦，唔知大家有冇掃咗個 QR code 入去啦？都會咧有啲同主馬嘅分析啦，同埋咧就係有啲董事馬提供。其實嗰個董事馬仲好多，大家可以去翻嗰個去翻嗰個禁言群組度啦。見到其實都有提供噶，原來董事馬都中咗唔少嘅。所以咧有時有啲馬咧原來即係始終有啲地位啊，博馬都係會容易啲嘅，唔敢玩嘢啊嘛，係嘛？另外就係同主馬分析啦，同埋咧就係上將備忘馬匹啦。呢個咧唔係講緊係落飛備忘啊，係講緊係上將啲走位，例如受困啦，例如係蝕步速啦，例如係蝕外搭啦，例如可能係慢閘問題啦。呢啲咧都會有個精華嘅，係馬會提供嘅，會有個上將備忘嘅一個表格咁樣啦。我就會整理完之後咧擺個群組度嘅，所以大家應該都會睇到噶啦。未入咧就記住入去啦。另外就係喂，你啲資訊好正好犀利，點樣睇到？唔緊要嘅，右下角見面都有個網址，上到呢個網址度嘅話，頭2場所有資訊全部免費可以睇到嘅。跟住我咧呢個 step 咧，應該大家同我睇到嘅嘢係咧就係一模一樣嘅。好似例如你撳落去啦，撳翻個排位表對住咧呢個風雲啦，撳一下咧就應該會見到咧而家我目前睇得到嘅畫面噶啦。大家亦都可以自己揾寶藏，因為我咧就唔會話咧可以一場講晒14隻馬嘅，所以咧大家都要即係如果可能話想睇下呢隻有冇咧，隻1有冇咧，隻3有冇咧，可以自己咧去撳翻落去睇下右下角呢個網站啦。當然如果你話要解鎖全部場次嘅話咧，需要咧係做呢個贊助網站嘅一個行動嘅。呢啲咧就自己咧就同Winbet 嘅客服傾一傾啦，或者去揾或者去問我諮詢一下都可以嘅。我 WhatsApp 係977203007，Winbet 個客服咧就係63551600啊。講下先啦。第2場咧揀咗2隻同大家講，先講第1隻先啦。2號馬嘅風雲，呢隻馬其實我覺得幾似樣噶。首先操練上面先啦，佢多咗副練操啊。上次冇呢樣嘢噶。另外班德禮咧亦都係親自咧去掂一掂啦。上次咧喺呢個咧3月19嘅時候咧，佢係呢個5班1650咧係跑第2噶。然而咧升咗班喎，2場4班唔喺度嘅，上場4班都有個87子喺度。嗰場咧就都輸3個馬位，唔算好遠，跑第5叫做有獎金。今次落翻班落班即刻揾副練去操，40分即刻跑5班啦，唔再減多2分啦。班德禮亦都有掂過啦，上次亦都係97子啦。另外就係前一
一仗、前兩仗啊，應該係咁啊嗰場咧就5班1650跑第二嗰場咧，佢末段係做咗全場第二快㗎。然而咧個頭馬距離只係輸咗個短頭馬位，咁啊所以咧如果你咁樣計嘅話，隻馬其實喺5班咧應該落班就可以贏得咁滯㗎啦。咁所以今場咧先揀呢隻先，2號馬嘅風雲啦。咁啊同場咧俾多隻大家，咁啊呢隻咧就係7號嘅朗日雪風啊。咁呢隻馬咧就上次87子㗎啦，前一次88子係贏馬啦。咁上次87子咧就加咗程啊，咁啊1,800米唔喺度啦，咁啊但係唔緊要嘅。咁啊然而咧嗰場都叫跑到個第4名㗎。咁啊之後咧即刻試個閘先啦，唔好講咁多。試完個閘之後咧，咁啊再跑咧，咁啊跑翻1650啦。今次11檔希望可以換到少少賠率，因為上次咧就得3倍嘅啫，前一次贏嗰次都係得4倍嘅啫。咁希望咧今次可唔可以咧，即係話整個大鵝檔換翻賠率？你話大鵝檔驚唔驚？因為隻馬前速快啊，咁所以其實都係早段 cut 埋嚟用多一個少少力啊。今次減翻成個少少力咧，咁啊應該咧就計翻落去㗎啦，咁應該冇咩問題㗎。睇翻咧志宏都係咁粗啦，咁啊方恒星都有咧做翻個試閘㗎，咁無啦啦試個閘咧，方嘉柏好少呢啲功夫㗎，因為方嘉柏通常唔係點樣試閘㗎。咁啊上一次方恒星走去試閘嘅時候咧，第二鋪就跑咗個第3㗎啦。咁啊今次方恒星咧又做咗個試閘，咁睇下今鋪咧又跑第幾啦。咁啊第二場提供就係呢兩隻啦，2號馬嘅風雲同埋7號馬嘅朗日雪風啊。咁下一場咧就想講第3場啊。咁啊第3場咧先講隻1號嘅論文啊。嗱呢隻馬咧有個 point 嘅，佢上場係全程走外搭㗎。咁啊喺個早段嘅時候，咁所以其實咧佢幾蝕位㗎，咁都跑到個第2喎。嗱輸唔遠輸個短馬頭位嘅啫。嗱上次咧睇翻佢個指數咧就8落子，其實上次我已經喺影片有提供佢㗎啦。咁嗰次係中咧就係中呢隻啦。嗱前一場咧就87子嘅46%，嗱到而家仲未贏嘅。咁唔係話今日唔係話隻馬未贏過啊，而係講緊係高指數之後仲未贏啊。咁啊87子46%之後再出，喂12倍都俾咗個入 Q 你啊。咁啊上場入完 Q 之後咧，咁今場咧就應該繼續好㗎啦。咁整個2檔俾你咧，應該相對嚟講都幾好跑嘅。之前1檔咧就試過都跑到個第3名嘅，內檔就唔會話特別驚嘅。咁當然其實我覺得佢個檔位如果出少少會好啲，因為隻馬咧都係稍追少少嘅話咧就會好啲。咁睇下個騎師點樣跑啦。但係之前其實2到1檔咧佢都可以話跟翻啲前少少嘅位置咧，咁啊照樣上命應該都問題就不大㗎啦。咁啊再加埋上場原來蝕咗咁多外搭嘅，咁啊都跑得咁好，咁今場咧點都係揀佢㗎啦。3場1號嘅論文啦，咁啊同場俾多1隻大家，咁我揀咗隻8號嘅神驅馬靈啊。嗱呢隻馬咧有個好處落翻班啊。嗱咁之前佢跑呢個1,800米咧跑第4嘅啫，咁啊指數高到咧無論啦。前一場咧係90字添㗎，咁啊3度都係落飛40%、39%，啱啱嗰次更加落到成51%啦。咁啊但係咧而家跑翻呢個路程更加好，因為同程佢上名叫做100%，因為佢跑咗2次嘅啫，咁一次跑第2，一次跑第3嘅。咁啊然而加咗程上1,800原來係唔得嘅，縮翻程係咪會好啲咧？嗱做咗個落草嘅動作，用翻梁家俊，咁啊正頭正路㗎啦。今次整個3檔俾你，3檔絕對好跑啲，因為上次咧就係因為8檔嘅關係咧，佢嗰個沿途嗰個走位就唔係太順利啊。今次3檔應該咧就可以點都有個冇個內欄都有個2搭好位啦，係咪先？咁啊應該都唔差嘅。本身我揀我都諗緊係俾8先定係俾1先㗎，因為其實我比較順次序嘅講埋先，因為啱啱我係先講隻1再講隻8，其實我係諗住講8先嘅有機會。咁但係我諗兩諗，其實呢隻馬佢嗰個備忘因素冇隻1咁大，因為1號上場佢係有個走外搭嘅問題，咁所以諗下好似1號勁啲喎，都係。同埋講緊係呢隻神驅馬靈咧，有時真係即係話冇起上嚟就冇，因為今季佢試過好多次熱門唔喺度，佢熱門唔喺度試過幾多次？今季有6次，6次係5倍以下開跑，或者5.3倍嗰次啦，係啊，6次計埋5.9倍嗰次啦。咁啊7次3甲不入啦，係啊，有2次跑第4嘅，咁所以其實隻馬都有啲熱門會出事嘅感覺，咁我諗下擺第2位啦，咁啊先講隻論文啦，咁啊睇下呢隻又幫唔幫到大家手啦。但係第3場提供係1號嘅論文同埋8號嘅神驅馬靈啊，咁啊下一場啦，咁啊劍走偏鋒啊，咁啊呢隻應該有啲賠率嘅，第5場咁啊提供咧。俾咗隻8號嘅辣德金啊！嗱，呢隻馬其實我計過條數，應該係好犀利嘅。嗱，先講佢點解揀佢先，一定係好簡單，望住指數，上次99至40%跑第5，咁但係咧，原來佢前一次贏嗰場啊，係1000米嚟㗎，上次1200米啊，咁其實隻馬應該係1000米最勁嘅，即係因為你起碼啱啱你最高分嗰次係1000米贏啊嘛，係咪？咁你點計都係1000米勁啲啦。咁我上場跑1200米咧，嗱原來1200米會唔喺度嘅，今次轉翻1000米啊。咁啊，另外就上次高指數啦，99指啦，40%。
40% 添啦。咁啊，而家就轉翻真係，喂，你嗰個路程係真係好啲啱你啲，同埋佢24倍都照贏馬，係咪？佢隻馬第一次上名係41倍，第二次上名係40倍，贏馬嗰次係24倍，呢隻馬專爆冷。咁啊，然而上次就算你話喂落飛落40%都仲有12倍，即係20倍打落嚟啦隻馬。咁所以咧其實你睇翻依隻馬好多時都有賠率，今次4檔應該幾好放，同埋跑翻1000米咧，1000米應該會再好啲。上次8檔唔知係咪因為佢有啲夾硬擺前啊，咁啊就前面可能一係用多咗啦，一係就可能1200米唔係好啱佢放啦。咁啊，然而今次轉翻4檔咧，跑翻佢上次嘅走位啦。上次佢贏馬嗰次叫531，今次4檔咧唔一定放啊，可能係留住嚟跟嘅。咁啊應該就幾好跑嘅呢隻馬，同埋講緊99至40%，仲要名都上唔到喎。你名上到我都當你還咗一半鐘係咪先？你名都上唔到嘅話咧，今次應該要交代啦。呢隻納德金應該有賠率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同場講多一隻馬，咁就係呢隻1號嘅萬眾開心。咁啊上場咧佢都有啲走外搭㗎，咁啊唔係咁好睇㗎。咁啊然而呢隻馬咧其實咧落翻班今季仲未交代㗎。咁啊今季其實本身係3班落嚟嗰時65分，而家減到去54分。咁啊賽前咧做咗個試集，其實佢3月25已經試過集㗎啦。嗰個集咧就嗌到納斯跑第一嘅。咁啊然而出2場咧嗱唔係差㗎，雖然佢係輸，咁但係佢輸個零馬位嘅啫。咁啊而家咧就用中翼禮，咁啊中翼禮試埋個集再出啦。咁睇下今次咧個表現又如何啦。因為計翻隻馬咧應該係1000專家嚟嘅，上季2 win 其中一 win 係贏3班嘅。咁你話隻馬係咪勞退？5歲咋隻馬？係咪啊？5歲咋？上次仲要整個極高指數俾你93指落飛落26%，輸個零馬位，輸好少有獎金拎嘅跑第5。咁啊今次咧我預應該會熱翻啲㗎啦，唔會有17倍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佢真係俾個17倍你，咁啊梗係開心啦，係咪先？咁啊萬眾開心啦。咁睇下呢次又得唔得啦？我上次好似有講過咩譚詠麟都入場啊嘛，呢隻馬係嘛？咁啊上次啊不幸地咁啊跑第5啦。咁但係個指數咧同你講咧應該要還中㗎，試埋個集俾你，今次應該幾好啊。咁所以第5場提供啦，就係隻8號嘅納德金同埋咧1號嘅萬眾開心啊！咁啊今日咧就講少少先啦，唔講太多啦，因為講太多條片又長，條片長咧又要我整耐咗之餘咧，咁啊發現可能條片太長啊，令到觀眾少咗啊！上次好似唔知係咪大家見到20幾分鐘嘅片咧就嚇親大家，所以今次咧出少啲，咁啊精華講每場講2隻，講咗3場啊！希望今次可以幫到大家手啦！嗱，記得未 like 俾 like，未訂閱訂閱咗開鐘掣，開完鐘掣可以全部影片通知，睇完條片之後下面留句言同我講句嘢，因為你嘅留言對我嘅頻道嘅幫助非常之大啊！咁啊大家贏多啲，下次再傾，拜拜。